維港旺笑啊！今日兩個景點，第一荃錦同埋呢個金鳳茶餐廳食焗豬啊！一條片過，一剔過，行荃錦3分鐘行完，就當今日條片好冇？介紹下荃錦俾大家睇。好冇介紹嘅啫喎，成日行呢度，唔係有嘅，前面有天人茗茶就係開啦，跟住食嘢食敏華，食意樂，咁我係睇下先。5秒跳啊先。不過琴晚呢度啲榴蓮咧有特價喎，得閒影俾大家睇，88蚊有特價榴蓮，我都想買琴日。我哋荃錦大概行2分鐘行完咯，全港2分鐘最快行晒嘅廣場就係呢個，已經行完啦。今日條片咁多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。